個標題係講咩？你哋覺得個標題係講咩啊？唔准屌動物。你係咪？咁你要對螞蟻進行啲奇怪嘅動作，你係咪要咁細條啊？你要幾細你先至可以對螞蟻進行呢個動作呢？請問你要幾細條啊，師兄？你點諗噶？唔係真係納米屌，真係納米屌先做到。我其實想同大家 update 下我最近嘅生活狀況啦，就係咧廚房入邊咧，即係上個禮拜開始已經同你哋講啦，就係有螞蟻啦，每一次啦去廚房我都殺千幾隻啊，我覺得。第二日你去廚房又成堆螞蟻，跟住我就又殺咗幾百隻螞蟻喎，殺到開始個人咧麻木咗啦。我到今日都仲殺緊螞蟻，我啱啱係整啲嘢食，又殺咗幾百隻啦，輕鬆有幾百隻。我手上面而家揸住唔知幾多條蟻命啊！我最近殺生咧有啲多啊，我覺得我職業啊，知唔知咩叫職業啊？積功德嘅對面啊，業作係啊，業債啊，業力啊 ，yes， 我真係我差唔多殺晒全村啊！你哋有冇試過留意啲螞蟻？你會見到佢條路咧，你會見到佢翻屋企噶嘛？行緊翻，你大概估到佢屋企喺邊啊？點知佢屋企喺入邊啊？即係佢全家一定就喺嗰條窿入邊啊！我有一次咧，直接一杯漂白水直接倒咗落嗰條罅度，我就諗你今次仲唔死全家？我已經個人咧係已經燥到咧，我已經殺心好重啦，我個人開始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啲人咪成日講話咩啊？呢個人心地好善良噶，佢咧見到隻螞蟻都唔捨得踩死啊！跟住我喺度反思緊，我呢2個禮拜我都唔知殺咗幾多隻螞蟻，我心地勁差啦，點算啊？我殺咗。我數唔到啊！但係其實我想講啊，人哋擅闖民居，你入屋企我都開槍殺咗佢啦。咁佢真係擅闖民居喎，佢擅闖我廚。點解會怕螞蟻？我已經唔怕啦，我已經當咗佢哋寵物咁啊！你有冇諗過係佢哋住喺度先？好似係啊，好似仆街！原來擅闖民居嗰個係我係上個月先搬入嚟嘅。